Hello，大家好，好耐冇見。咁咧今日又係心中沉迷嘅節目啦。我哋咧今日終於有個鏡頭啦，同大家見下面啦。咁因為之前咧一路都好長一段時間冇去出節目啦，咁其實都發生咗好多事嘅。咁嚟緊就會有好多新嘅安排會帶俾大家啦。今日咧我哋就揾到李天華老師啦，係啦，揾到 Edmond Sir 同我哋做呢個分享啦。咁不如我都介紹下 Edmond Sir 先啦。Edmond Sir 喺香港咧其實已經從事一啲關於情緒嘅轉化工作咧超過30年，係咪啊？係好出名。如果你網上 search 情緒急救嘅話咧，基本上就係揾到 Edmond Sir 啦。咁咧呢個咁特別嘅方法咧，我自己聽過咧都覺得，咦，原來可以咁快速就做到一啲轉變嘅喎。而嗰種轉變咧，其實可能係我哋自己咧都當然你要學習啦，係啦。咁嚟緊我哋就會比較仔細啲去分享嘅。咁因為而家咧其實個社會啦都大壓力啦，咁大家每日睇新聞啦，或者自己身邊啊又有啲大企業又執咗笠啦，經濟好大困難啊，或者係大家嘅情緒咧比較好大壓力。咁所以喺呢個時代咧，我哋好需要學習點樣去急救咁樣咯。咁所以就希望揾到一啲真係好專業，對於情緒嘅了解係好多經驗同埋深入了解嘅老師去同大家分享下。好啊，對於情緒急救嚟講咧，就最緊要第一樣開始即係我哋自己知唔知道自己有情緒，同埋需要處理先。如果我連情緒都唔知嘅，咁咧就冇意義噶啦。咁啊，所以咧一定要自己有個覺知。呢個覺知一係自己自發嘅，或者幾個訓練出嚟嘅，又或者咧屋企人、第三者話俾我聽，我又覺得真係喎。其實好多時候咧點樣去睇咧？可以由我哋嘅身體去睇，例如個胃又成日唔舒服啊，或者個頭又痛啊，瞓唔到啊，仲有咧胃口又差咗啊，同人嘅關係咧又疏離咗啊，又或者咧係即係點啊？成日同人嗌霎啊、猛整啊，咁呢啲都係一啲嘅情緒可以自己自我覺察嘅一種嘅方法。咁呢個最簡單啦。係，因為情緒急救咧，就佢用嘅即係佢用嘅層面咧，可以由好簡單，淨話處理日常生活嘅壓力啦，以至比較深度咧，去到甚至係災後嘅處理咧。老師都有處理過。咁因為我聽你係喺好多年前汶川地震嘅時候，都走咗去前線度去幫助啲災民去度過嗰段時間啦。咁其實講真，見到屋企一冧，即係屋企完全冧晒，除咗物質上面佢損失咗好多嘢，其實個心靈個創傷咧係好巨大嘅。咁嗰時你係做咗啲咩去幫佢哋？呢個的確係對災民嚟講係一個身心嚴重受創嘅一個情景嚟㗎。我記得其中一個案例咧，就一位嬸嬸，咁就佢就點咧？喺第一次地震嘅時候咧，就出現咗咧，佢層樓冧咗之後咧，咁就嗰陣時係汶川地震，正式叫講汶川地震。咁就已經係好傷痛啦。咁因為嗰層樓係借緊錢去還一啲嘅貸款嘅。咁就而最令到佢傷痛咧，就第二次冧一層樓。咁點解要第一冧一層樓咧？即係因為咧喺當時四川咧有一個，跟住冇幾耐有個嘅雅安地震。咁佢經歷咗2次嘅地震，2次咧，第一層樓冧咗重建翻，第二次地震層樓又冧晒，咁變咗咧佢個負債咧就傷上加傷，咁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嚴重嘅打擊。咁就佢打擊到點樣咧？就係我去到當時嗰個村落咧，嗰度當地人就知道我哋係幫手去做情緒嘅救援啦。咁即刻咧就帶我咧去咗嗰個阿嬸嬸嗰度。咁我當時見到佢咧就一個第一個印象冇晒表情，行屍走肉，眼神咧係完全冇嘅，好空洞嘅。跟住咧行埋啲，跟住咧就我有一個反應，因為咧佢一大陣嘅氣味。原來咧佢成個月都冇沖涼，咁嗰時係夏天嚟嘅，咁所以咧就身體有好大嘅氣味，因為佢連沖涼嘅力量個意願都冇，咁所以咧其實佢已經係好似尋死咁樣。其實都係一個類似半死狀態，行屍走肉，我係咁樣去睇佢嘅狀況嘅。佢仲有冇屋企人啊？嗰時有，係啊，佢有細路，佢有老公，咁老公咧。咁翻嚟就陪佢噶啦，因為佢根本冇咗自理嘅能力，而細路咧都要出去打工揾錢。OK， 咁喺呢個嘅完全失衡嘅狀態裏邊咧，佢完全係麻痹咗自己，等自己冇感覺可以話。咁就變咗唔使咁辛苦啦。但問題咧，佢冇咗自理嘅能力，要冇咗生活，冇咗同屋企人嘅關係。咁喺咁嘅情況之下，佢屋企人好想睇下點樣幫佢咧咁樣。咁呢個係難度相當高，因為佢冇反應。我同佢講嘢又係冇嘢嘅，即係佢聽唔聽得明你講咩？定係佢已經意識上我估佢聽唔到。即係其實佢個狀態已經係唔單止個心靈係好似冰封咗，其實佢個肉體都係類似僵化。係啦，咁所以咧
同佢用透過説話同佢去開解呢一個方法咧係行唔通嘅嚇。咁我哋可以點樣去做咧？咁樣咁我咧就會咧即係老公嚟幫手嚇。OK 即係點咧？就係我教佢一啲方法去幫自己。咁透過邊個途徑幫自己？透過身體嚇因為耳仔聽到嘢都好啦，去到個腦袋嗰度咧已經冇任何嘅感覺，所以亦都冇任何反應。咁所以咧，我就會同佢個老公講嗱，你試下同我一齊，佢坐喺譬如婆婆嗰個嬸嬸坐呢度，老公坐呢度，我坐呢度嚇。咁我就會同老公嚟，你睇我做一個步驟，你跟住做一個步驟，我就會教佢咧敲一個穴位。透過呢個穴位，我就會點啊？例如去到呢個位，咁我敲落去嗰時，你有咩感覺咧？輕輕敲落去，冇乜感覺，俾人敲咯，又敲啦你正常嚟講，你會有啲反應啊，譬如你頭先縮啦，係咪？就係如果我稍為再大力少少咧，你會聽到咯咯聲。呢啲冇意義嘅聲音問題喺一個咁嘅狀態嘅人裏邊咧，佢係容易去接收嘅，因為呢個聲音裏邊係唔需要去了解到底有實質咩意義，所以聽到咯咯聲。仲有你會感受到有啲冤冤痛痛嘅感覺。咁當一齊咁樣敲嘅時候咧，唔使咁敲你係正常咧，你就會有咁嘅反應。但係佢咧已經去咗一個完全失衡嘅狀態裏邊咧，我就呢個方法咧就用呢個穴位咧敲醒佢，敲醒佢。我哋要睇到佢咧有痛嘅感覺最好。痛嘅時候咧，如果佢嘅眼神咧會有變化咧，譬如會轉下眼球啊，望下你啊，咁就好啦。咁點解我要揾佢老公一齊咧？因為佢唔識我嘛。我又冇法介紹我係邊個啊嘛。即係個醫生有個護士喺側邊。係啦，咁咪揾佢老公咧就一齊去做咧，等佢喺個潛意識裏邊咧都有多啲嘅安全感。OK， 咁就靠呢下咧，同佢可以叫話開竅。佢最初敲，佢最初都冇反應，咁一路敲落去啦。一路我同佢耳邊喺度有啲嘢説話要講啦。就都係一啲鼓勵啊，一啲嘅俾佢知道佢自己係安全啊。呢個感覺佢係值得咧去俾自己好翻出嚟嘅咁樣。無論佢意識聽唔聽到咧，我深信佢個潛意識係聽到嘅。好啦，咁敲咧，佢真係啦，開始眨眼，有反應。佢最初係唔會點樣眨眼嘅嘛。開始眨眼。我一路咧透過唔同嘅階段啦，譬如話我又叫佢你試下大啖啲呼吸啦，睇佢做唔做到。做到啦，做得好啦，有讚賞啦，咁樣咧，咁跟住咧，我就可以咧，就用説話咧，同佢引導，俾佢咧，譬如透過敲擊穴位嘅敲擊呼吸同埋帶住個意識去翻佢個情緒嘅感受嗰度咧，然後咧就佢慢慢咧就可以疏解到一啲嘅情緒出嚟，等佢嗰個情緒壓力唔好咁大，令到佢嘅本身呢個人嗰個真實嘅性情可以出翻嚟。咁當然啦，係我頭先講就好簡單啦。其實係透過一段長嘅時間咧，係慢慢咧，係令到佢咧係可以咧有個反應先。咁我通常咧就係做半個鐘頭嘅。咁呢個案例我做咗45分鐘係比較長啲，因為佢實在咧係太過嚴重啦。咁之後都會分好多個 section 去做噶嘛，即係可能今次40分鐘，下次再跟進係要做幾多次因為咧係情緒急救。同埋咧，我去四川咧，就係去完呢個村就去嗰個鎮咁樣咧。咁下次翻嚟咧就等我第二個旅程，因為我通常去一次咧大概5日至7日嘅。咁所以咧，我離開嗰時候咧，我就教佢老公咧係你點樣幫太太做。所以呢個係一個可以大家都學得到嘅方法嚟嘅。係啦。好好好欣慰啊！因為我第二次去呢條村嘅時候咧，已經係1個月之後。今日再揾翻佢。真係有笑容。係啊。之後佢就即係佢老公真係當 keep 住幫佢去做呢個練習啦。咁1個月到，佢就已經開始有翻個人，即係肉身可以升，直頭係好正常。有翻笑容，即係做翻正常人啦已經。係啦，正常。因為我教佢唔係真係唔係淨係咧去疏解佢當時嗰刻即係僵化咗。固化咗嗰個嘅狀態而係咧要去疏解咗，因為佢層樓冧咗，要重建嗰時又要孭低身債，嗰個經濟嘅壓力
嗰時我就教佢勞宮咧你令到佢醒翻啫，就係佢根本又面對翻呢一個嘅經濟壓力嘅時候咧，佢又咩情緒又會嚟噶嘛，所以咧就叫佢勞宮幫手。嗱，好簡單，你一做到啦，我都係教佢敲幾個穴位，用唔同嘅呼吸方法同埋一啲嘅姿勢咧咁就可以令到咧佢面對呢個壓力嘅時候咧，客觀事實冇改變到，一樣係面對經濟壓力，而個心覺得舒服喎。哇！呢個真係好誇張喎，即係佢已經去到天災人禍，係即係災後要重建，唔單止嗰棟樓要重建，其實我哋嘅心靈都要重建。咁其實係呢個方法學，即係最大嘅福音就係自己學得識咯。即係自己原來學咗一次啊嘛，即係佢先生咁樣同佢就 keep 住，可能1個月就已經見到一個好明顯嘅成效。咁如果我哋日常生活咧，即係同樣嘅方法用翻喺我哋嘅日常生活，係有冇啲個案係，即係你或者你過去咁多年咧，你處理嘅情況通常係點樣噶？即係點樣佢會走嚟揾你？通常咧就係揾社工，揾輔導員，睇精神科醫生都搞唔掂，搞咗好耐，咁就佢可能喺網上認識咗我，或者以前參加我嘅一啲講座，又或者係有啲親戚朋友佢知道有 Edmond 呢一個嘅即係治療嘅急救方法，咁就轉介過嚟為多嘅咁所以咧都係抱着一絲最後嘅希望，因為即係通常去到要揾唔到一般嘅治療方法，可能就係真係求神問卜噶啦嘛。係開始揾偏方啦，或者揾高人啦，隱世嗰啲。所以通常好少第一次咧就嚟我度嘅咁變咗嚟到我度咧，我就透過即係身心靈3個唔同嘅層次去幫每個唔同嘅當事人，因應翻佢嘅情況咧而去處理啦。咁如果係一般情況，我哋最容易幫到自己嘅咧，都係自己為點啊點樣幫自己咧？就係自己嘅身體去幫自己。自己嘅身體幫自己咧，最簡單第一個方法就係我哋嘅姿勢。咁快我哋就講到方法啦。我哋吊下大家人先得嗱，大家要聽落去咧先至聽到方法嘅，因為我哋今日咧會分享幾個技巧咧，係即時你聽完就即時可以用得到噶啦。咁但係咧，我都仲想聽下一啲個案啊，因為正話都係奇難雜症都搞唔掂先揾你噶嘛。咁你係處理過啲乜嘢係對你嚟講都覺得哇好深刻啊，即係好幫到嗰個人啊，嗰個人又真係會體驗到原來係可以好翻嘅喎，即係揾翻自己希望。OK， 嗱又係講另一個例子啦。咁另一個例子咧就我去到珠海幫一個即係國外嘅機構咧，一個醫療機構咧做一個嘅公開講座。講座完咗之後咧，咁就有啲嘅朋友就走嚟揾我啦，想話有個人好需要幫咁樣，就喺去到一個即係地方啦，就有一位中年嘅女士咧就入嚟，佢係講到自己咩事嘅就佢話咧就因為咧老公有外遇，好頂唔順，近嚟好多呢啲案例。係啊，就好啦。咁老公有外遇呢個係一個誘因啦，令到佢情緒產生一個變化嘛。咁就佢又覺得我好嬲，又嬲唔出，成日咧就好似自己谷住咁樣個腦咧好多嘢諗，咁就令到佢咧就點瞓得唔好啦，食慾又有影響啦，同人哋嘅即係點傾談交往個專注力係弱咁因為成日都係圍繞咗老公有外遇呢一個嘅情景咧，去影響咗佢自己就成日都有一個影像老公走去揾佢嘅外遇佢話佢外遇得啦，我話好唔使講咁詳細，你知道係乜嘢影響咗你，因為你有個影像喺度啊嘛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如果佢有清晰一個影像嘅話咧，咁我係唔需要知道咁多嘅詳細嘅情況㗎，淨係好啦，你有譬如嗰個案主係啦，佢自己有呢個可以啦，而家一路諗住嘅時候咧，一路叫佢咧就眼球咧就望住我手指咁我手指向左向右向左向右咁樣咧你將你嗰個屈喺你心裏面嗰個感受，你自己好清楚感受乜嘢，你俾佢帶出嚟帶出嚟，一路就一路咧係咁整下左右右碌下咧咁咧佢咧就可以咧就點舒服翻落嚟就佢我叫佢刻意諗翻呢件事咧，佢都話咦我舒服咗，我感覺到嗱，因為我係有好多唔同嘅人佢嘅情緒咧我用急救方法，我好多時都用呢個眼球移動嘅治療方法。咁點解呢個個案俾我咧咁深刻印象咧？
因為通常咧，我做一次係30分鐘左右咧，就完成一次嘅療程嘅嚇。好啦，咁呢一次咧，我竟然咧，我自己都諗唔到咧，就係咧5分鐘。哦，即係佢咁樣碌咗，即係隻眼仔碌咗5分鐘就5分鐘嚇，咁啊就係佢話俾我聽，老師得啦，我覺得已經好舒服啦，眼係攰啊，呢個真嘅係眼攰啊，因為我一路同佢去做呢個眼球移動嘅時候咧，一路要佢專注去感受翻嗰個情緒，即係個事件就老公係咪就係佢激發佢嘅情緒，呢個情緒係佢自己知噶嘛，咁你就將呢個情緒一路咧俾佢出嚟，唔好壓抑，然後一路咧眼球一移動咧，係佢話我夠啦，我覺得好舒服，咁我跟住咧就用咗2個方法咧去測試佢係咪真係舒服翻啦咁係得喎，好真係，所以呢個5分鐘係我印象好深刻其中，哇！我自己諗唔到咁快，係哇，真係福音嚟嘅，即係大家如果有啲困擾咗好多年嘅事情咧，你可能估唔到係幾分鐘啊，10零分鐘就搞得掂，係因為用啱咗方法啦，嚟緊。補充一下先，好，係個別人士嚇，咁就通常標準嚟講咧，都每次做大約平均30分鐘，通常咧2次至3次之間。其實都已經好好噶啦，即係如果係一個好大嘅困擾咧，即係可能我哋情緒一糾結咧，講緊係好長時間噶嘛，有啲人係糾結10年8載，我諗身邊都總有認識嘅人或者你嘅親朋戚友啦，即係可能因為一件事可以糾結好多年噶嘛，但係如果有方法咧，可能真係幾個 section 或者係即係首先你要有意願先啦，你肯就好似老師開始講就係你要知道自己情緒先，你肯去處理，咁先至有後邊嘅方法啦。咁當然你覺知咗後邊就要揾到適當嘅方法啦。咁而今日咧即係介紹呢個方法咧，即係小妹都有少嘅體驗嘅，係啦。咁嚟緊咧我哋因為時間關係啦，咁等我又即係做個少少推廣先。我哋嚟緊咧會開一個新嘅頻道咧，就係專門講身心靈嘅 podcast 嘅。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哋有幸邀請到Edmond Sir 啦，同我哋去做一個分享嘅。因為係 podcast 咧，所以我哋係可以更加暢所欲言，係啦，冇咁多嘅時間限制，可以講得詳細啲。因為故事咧好多，因為累積咗幾十年嘅經驗啦，老師都就快退休嘛。所以而家都比較輕鬆啲嘅，所以希望可以將自己嘅知識啦、一啲經驗啦，回饋到俾而家嘅有需要嘅人，因為而家社會真係好大壓力啦。咁所以我會喺下邊 post 翻條 link 啦，大家可以去 follow 翻新嘅頻道啦。嚟緊我哋會有唔同嘅主題同大家分享嘅。咁Edmond Sir 咧就最專業做情緒急救啊嘛，情緒急救嘅意思就係既然講得到話係急救嘅話咧，就係要有一個好快嘅效果出嚟，有一個好即係快嘅體驗，見到原來之前之後係會咁大分別嘅喎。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分享幾個實用嘅小技巧，大家係即時可以拎走去用喎。有啲咩想同你分享係可以即刻處理到呢啲壓力情緒嘅咧？最容易咧可以睇翻自己嘅身體，係因為我哋嘅情緒同個身體咧嗰個互相嗰個關係咧非常之密切嘅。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如果我哋知道自己情緒，睇下我身體有邊個部分咧係有反應，例如我心啦，翳住啦，即係好似即係好多人都會即係好似正話講話出軌嘛，通常都會翳住啦，或者個頭咧痛啦，咁樣嚇，咁啊，仲有其他嘅呢度啦，好容易緊啦，肩胛膊痛啦，平時壓力大啊，都最容易影響就係我哋嘅肩胛膜。腰咁就咁好多時候咧就會出現咧就譬如我驚啊、傷心難過啊，我哋都發覺我哋個心咧胸口就翳住頂住嘅，咁會縮埋咯。咁就所以咧，我哋身體上就有一個信號話俾我聽，呢個情緒影響咗我呢個部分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就用一個最簡單嘅方法，首先就係用我哋嘅隻手揞住我哋嘅心。總之你個心口邊個位住揞住翳住唔舒服，我哋就揞住佢。揞住佢有咩用意咧？就俾我內在嘅自己，即係話我裏邊嘅心靈嗰部分，同我自己呢個手係我外在自己嘅。等我哋個手連埋個心，等內外有個相通一致，發覺咗我嘅自己真實存在緊嘅。我揞住我自己嘅心口，咁呢個時候咧，我就手感覺到我個心會跳。我個心咧有感覺到我有個手去揞住，呢個係一個對自己一個安撫嘅作用。有呢個安撫作用之後咧，跟住咧我哋就點留意下自己個心個感覺係點樣之後咧，我哋可以再加一樣嘢，就係咧我哋嘅呼吸。呼吸人人都識，而最重要一樣嘢就係我哋平時嘅呼吸只係為咗我哋嘅生存嘅啫。而我哋要調理我哋嘅身體去處理我哋嗰個嘅情緒咧，我哋就識得用一個叫腹式嘅呼吸方法，即係話將空氣用口或者用鼻咧，最初時唔需要介懷用口用鼻咁樣因為急救簡單啦。咁我哋就深深吸落去，將空氣吸落我哋個肚度，吸入個肚度之後咧，個肚咪脹起啦。嗱，呢個要留意啲啦，就係
hold 住呢啖氣 ，1 2，然後將呢啖氣由原路將佢呼翻佢出嚟。所以第一手連心，第二呼吸，第三步就係、如果我要處理個情緒係譬如話係驚，咁就俾自己驚啊！好多人就會避自己驚，因為驚係辛苦噶嘛嚇。就係而家我經過我嘅手連心安撫自己，有個身體上嘅感覺之後，再透過我哋呼吸外在嘅空氣吸入身體裏邊，再喺個肚裏邊 hold 住一陣。嗱，呢個好重點 ，hold 住一陣，然後呼佢出嚟，慢慢呼佢出嚟。咁我哋咧就做咗2步啦。第3步咧就同一時間，我哋專注我哋嗰個感受，譬如我驚嘅感受啊，我即係悲傷嘅感受啊，咁一齊去做嚇。咁呢個已經係最簡單嘅方法。甚至乎咧留意翻我哋嘅姿勢嚇。咁手連心都係一個姿勢啦。第二，頭昂高少少，合上眼睛。我而家係驚緊嘅，就俾自己驚啦。譬如舉例子，見到下隻曱甴或者蛇，你就揾翻你最驚嗰一刻嗰個驚嘅，一路驚隻蛇，驚隻曱甴，咁樣喺度做，因為呢個係冇任何副作用嘅，你一路做。咁你發覺慢慢咧，你對呢個影響你驚嗰個情景咧，你就慢慢咧就會定落嚟、靜落嚟、停落嚟。咁我哋身體咧個心咧翳住啊跳啊，咁咧又發覺慢咗、停咗。咁我哋個人身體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就會舒翻落嚟啦。咁樣咁所以嚟講咧，呢個係最簡單嘅急救方法，即時睇到嗰個效果。有冇啲案例咧？你係用呢個方法去令到佢真係有個好大嘅轉變？嗱，有一個例子，有一位年輕嘅女士啱啱上咗大學，咁就佢又上我個課堂啦，咁然後咧就係即係知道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幫佢喎，咁佢咪走嚟揾我，咁我就問佢，咁你而家咧係乜嘢棘住咗，揞住自己啊咁樣佢就話減肥咁佢都大家聽緊嘅都應該有呢個問題因為佢用好多方法去幫自己都幫唔到減唔到肥咁我話咁你有冇用咩方法幫自己啊？佢話佢有睇過醫生嘅其中一樣嘢要佢戒口嘅，就係戒朱古力，因為點解啊？因為佢好中意食朱古力而導致咧佢嗰個嘅即係點啊？身體咧即係點啊？越嚟越咧累積朱古力嘅能量。呢個的而且確係啊。呢個因為脂肪你入咗身體，你消化唔到，變咗脂肪咯，係嘛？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就好啦，一個最簡單嘅方法咧，即時去即係點啊？疏解咗佢自己擔心我去食朱古力嘅時候，又令到身體去肥胖，而佢又好中意食朱古力，咪一個矛盾咯咁呢個矛盾就影響咗佢其實就係驚肥啊嘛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可以點樣令到佢可以即係點舒緩咗佢對朱古力嗰個嘅即係吸引力咧咁當然啦，我就會用咗一啲方法咧因為佢我好嘅簡單咧，就即係最初就問下佢，你知唔知自己咁中意食朱古力點解甜啦，好味咯咁樣OK 咁就好簡單啫。我就用一個方法咧，令到佢咧改變咗佢對朱古力嘅好感。即係令到佢討厭朱古力。係啊，令到佢討厭，咁我就問佢啦。你最討厭係啲乜嘢啊？污糟嘢啦，咁樣乜嘢係污糟嘢啊？老鼠咯，咁樣。OK，好啦，咁我就透過咧老鼠呢個佢厭惡嘅一個嘅印象同埋佢中意食朱古力呢種甜嘅香嘅感覺咧，將呢兩個感覺咧連結埋一齊。咁咧，聽完即係正話，即係朱古力嘅例子啦。其實咧都係可以通過呼吸法，即係當然個技術性含量係高啲啦。就咁聽，可能都點樣可以通過呼吸去令到自己即係冇咗條癮咧咁。因為我相信都市人總會有啲癮嘅，即係可能有啲除咗零食啦，零食超級普遍啦，飲咖啡奶茶又係好普遍啦。跟住可能有啲夜瞓啦，去碌 YouTube 啦，聽歌啦，或者係即係
千奇百怪嘅一啲小習慣咧，每個人都總有一啲嘅。咁所以原嚟我哋都有啲咁即係方便嘅方法，用呼吸咧就可以調整到嗰個嘅心癮咯，係啦。咁詳細嘅版本咧，咁可能真係要用工作坊先教到啦，係咪啊？係啊。咁我哋咧即係嚟緊啦，即係當然要睇翻需求啦。即係如果有人係想學嘅話，咁我哋就先至再開辦一啲嘅工作坊，等大家有機會體驗下啦。咁好，我哋再講埋另一個想分享嘅技巧，即係除咗我哋用呼吸可以舒緩自己嘅情緒啦，咁仲有啲咩係我哋即時可以即學即用嘅咧？通常咧就係敲穴位，敲穴位，即係其實頭先我都示範咗咧。呢度係穴位啦。當自己我自己有驚啊、有嬲啊、有悲嘅時候咧，就係捉住呢個即係感受嚇，然後一路感受佢嘅時候咧係唔舒服嘅。就係如果我哋咧一路係敲自己，譬如呢個係一個眉啊眉嘅眉頭呢個位咧，我哋敲落嗰時咧就係我哋自己就會聽到咳咳聲，咳咁樣，又會感受到呢度有啲冤痛痛。咁即係話咧喺呢個時間同一時間去感受我呢個痛，感受我呢個咳聲嘅聲音，再感受下我呢一個嘅譬如驚緊嘅，一齊將佢融合埋一齊。咁慢慢咧，我呢個驚咧就會慢慢消減。呢個係最簡單嘅做法。如果我想再好啲，咪敲耐啲咯，或者敲埋其他個穴位咯。呢個係好容易做嘅。同埋呢一個咧，嗰個嘅敲擊咧係基本上冇任何嘅副作用，可以嘗試。咁譬如話我一路敲，咁我一路俾自己驚，咁自己試下由1分鐘至3分鐘開始先啦。最初要習慣下、適應下啦。咁樣我哋慢慢咧，咁啊就因為將呢個兩個感覺，身體嘅感覺、耳朵聲音啦、身體嘅痛啦，再結合埋呢一個嘅驚嘅感覺，將佢即係撈埋咗嚇，咁佢跟住就簡單嚟講就話，好似係溝淡咗呢個驚嘅感覺，咁慢慢一路做落去，呢個驚嘅感覺咧就會慢慢越嚟越低嘅，咁我咪覺得舒服咯。其實呢樣嘢真係要去大家實際去操作㗎，因為呢個理論即係聽完可能大家會係一個方法啦咁，但係你真係可能當下呢刻會有啲情緒嘅，即係我唔知啦，可能有各種唔同嘅情況㗎嘛，咁即刻捉住嗰個情緒咧，就即刻喺自己嗰度敲。即係當然啦，除咗呢度之外，即係據我所知，仲有好多位置係可以用嚟做敲，即係呢個敲打喎。有20個穴位嘅。主要嘅20個穴位。穴位係我經過一個消化咧，就融合咗我哋中國嗰個經脈嗰個嘅系統嚟去表達出嚟嘅啫。實際嚟講咧，呢一個嘅敲擊咧，我哋叫簡單嚟講 tapping 咧，係源於美國嘅一個技術嚟㗎。咁佢哋咧就唔係叫穴位㗎，佢哋係叫做 energy point，係一個能量點嚟嘅啫。咁我哋呢個能量點咧，其實同我哋捉個穴位又好吻合喎。咁所以咧，我以後嘅表達咧就用翻穴位咧，等我哋作為中國人咧就容易去理解啦。咁我哋仲有啲乜嘢穴位係可以方便我哋敲嘅咧？頭先講啦，就我哋當我哋遇到情緒無嬲啊、驚啊、悲啊，好多時個心咧噗跳噶嘛，係嘛？咁頭先最簡單一個就手連心啦，咁第二個就敲擊佢啦，至於刺激下佢啦，一路敲心即係好似呢個係咪膻中啊？如果講穴位叫膻中穴啦，就敲字。呢度咧就係中間呢度有個凹咗個位落去㗎，咁你輕輕敲佢，就唔係用指甲敲喎。我用邊個手指啊？冇所謂嘅，用2隻3隻，因為咁樣一定敲得中啦。用呢個指腹啊，即係個手指嘅指腹，呢個比較多肉啊嘛，喺度敲佢，一路敲佢，一路敲嘅時候咧，我就聽到我自己嘅咳聲啊呢度，係咪？我聽到我自己嘅聲音啦，又聽到咧就敲擊嗰個嘅刺激啦，又可以咧同一時間咧，唔係可以係直頭咧係同一時間感受我嗰個唔舒服嘅地方，例如我驚啊、悲啊、嬲啊咁等等，咁樣敲。咁總共如果敲晒成個身體咧，有20個穴位揀到出嚟咧，係可以幫我哋咧紓解我哋嘅身心同埋情緒嘅壓力。呢個咧我自己都有用㗎，即係都係一個好快速方法。而我咧主要敲咧就敲尾指同埋呢個無名指，即係下邊呢度咧有個凹位嘅，都係呢兩條骨之間，我就主要敲呢度咯。係啦，呢個都係好 common 嘅。我同啲朋友咧，即係佢哋咧，有時候即係可能呻啦，係咪先？即係好多負情緒嘅時候咧，咁喂聽都辛苦噶嘛。喂，你唔好咁多嘢講，你不如直接喺度敲啦咁樣。我都會嗌身邊啲人咁樣敲。咁係真係我自己咧，即係少少分享啦，我自己體驗啦。我可能喺心情差或者啲負面情緒嘅時候咧，咁敲我試過敲到咧係瘀晒嘅，但係真係會有啲舒緩嘅。即係大家又可以試下，即係你唔一定會敲到自己瘀嘅，你就翻個，但係唔好太細力，太細力就冇用嘅，係咪啊？係啊，其實呢個係20個穴位當中其中一個一路敲開你哋痛嘅，你唔痛咧，效果係差啲。瘀就叫做唯一嘅副作用啦，我諗好似頭先我提到咧，敲呢個眉頭位如果穴位叫做膻中穴啦，咁你我哋敲得多咧，佢呢度都會紅嘅，紅得緊要咧，有機會瘀，就呢個情況就少數啦咁呢個我哋自己可以停噶嘛我呢度痛啊，敲唔到我敲呢邊咯，同一時間敲一邊就得噶啦。
有啦，詳細嘅版本咧，我哋都係之後再慢慢講啦。今日咧就其實係想快速啲去分享一啲即時自救嘅方法，因為而家個社會真係好大壓力啦。咁每日都有好多即係啦令人唔開心嘅消息喺度出現緊，咁所以好想即使啦你。即係唔排除有啲人係可能有經濟壓力，係揾唔到專家去幫手啦，或者係又冇咁嘅時間空間喎。咁不如我哋真係要學識自救啦。咁所以就今日當係一個嘅小分享。咁嚟緊咧，其實都會當然睇翻情況啦。如果係有需要嘅話咧，我哋會有實體嘅體驗班啦咁樣嘅。咁而詳細啲嘅分享咧會擺喺 podcast。咁仲有冇通過嘅急救技巧可以教我哋咧？眼碌碌係。即係頭先我亦都講個例子，即係嗰個快速，係唔係嗰個叫咩？叫做咩療法咧？眼球移動，簡單嚟講，其實就係好簡單啦。你自己心裏邊感受你一種嘅情緒，例如嬲啊、驚啊、悲，你要感受嗰種情緒一路咧，感受成一路啦。你個眼球望下左，望下右，望下左，望下右，望下左，望下右，一路左右左右嘅時候咧，我哋自己自發左右左右咁嘅情況之下咧，連埋嗰個嘅情緒一齊去面對，一齊去感受之後咧，呢個嘅情緒咧係慢慢疏解，同埋呢個眼球嘅療法咧係得到美國心理學會認可嘅一種療法嚟嘅。即係佢哋真係有用呢個喺佢哋嘅療愈入邊嘅。係啊，因為呢個眼球移動嘅方法咧已經有成30年嘅時間有多㗎啦。最初嘅時候咧就嗰個研究比較少啲，即係嗰個理論根據係啲乜嘢咧，咁所以咧就俾人咧就覺得一啲係比較即係少有啲嘅一啲嘅即係另類嘅療法。咁就後期咧，因為研究得多，點解可以幫到手啊？同埋幫到美國退伍軍人佢哋喺戰場翻嚟之後嗰種嘅創傷而透過呢個眼球移動咧係醫好咗，有好多案例。咁再經過一啲嘅研究咧，發覺真係有佢嗰個嘅科學嘅根據，所以咧美國心理學會就認可咗呢個療法。我都少有體驗嘅呢一個係即係喺個唔使用腦嘅方法嚟嘅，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慣性分析啊，即係都市人啦，尤其香港啦，香港其實你係不斷做嘢，不斷好忙碌咁樣啦，係休息嘅時間唔夠啦，me time 唔夠啦，同埋你真係去接觸啲情緒，同自己叫做有內心嘅對話咧，即係而家情緒問題多咗嘛，大家根本係唔識應對嘅，即係包括好多嘅專業人士，即係我自己都接觸唔少啦，即係好專業嘅，但係咧佢哋當要面對自己嘅情緒嘅時候咧，全部都係好似變咗小朋友咁樣，係完全好似唔知道咩嚟嘅。咁而我哋有時候可能太過用個大腦去分析咧，過度分析，反而個問題係越分析越多咯。係啊，有時候我哋真係回歸翻自己身體嘅層面去感受、去體驗翻，原來身體同個心靈或者係個情緒狀態咧，其實佢哋真係息息相關嘅。今次帶俾大家嘅幾個方法咧，都係唔使用腦嘅，你肯去做就得噶啦，同埋簡單到根本你有隻手識喐，咁你就已經做到啦。咁就爭在大家願唔願意去做啦，同埋當然喺做呢個方法之前就係你覺知到你嘅情緒，你願意面對你嘅情緒咯，係啦，即係當憤怒啊、唔開心啊、驚啊、失望啊、沮喪啊、嫉妒啊，其實有好多嘅情緒咧，我哋係共通嘅，我哋都會有體驗嘅。但係如果我哋唔承認呢個部分啦，即係有啲人好嬲佢唔認咯，咁唔認就處理唔到噶啦。咁你首先認知咗之後，就可以拎呢個方法即時去處理咯。呢個嘅眼動咧，正話我咪話有少少體驗嘅。其實有人去輔助住你去做嘅話咧，個效果係好意想不到咯。係啊，咁我就因為私隱嘅問題，我唔講太多啦。但係咧即係可能將來有機會，我哋再分享得再仔細啲啦，同埋嚟緊都會多啲案例同大家講嘅。咁最後阿 Sir 有冇補充？冇啦，放過自己，少用腦。係啊，呢個都真係一個好好嘅竅門啊！因為大家個腦真係好高速咁樣，時分秒都喐緊嘅。咁好啦，我哋最後啦都係呼籲大家去訂閱我哋嘅新頻道啦。咁呢一個咧，即係心中尋迷會繼續係邀請唔同嘅嘉賓上嚟同大家分享嘅，全部都係圍繞住身心靈嘅 topic 啦。咁係因為我身邊都有好多唔同嘅朋友啦，或者認識唔同嘅界別，都係即係身心靈上面好多經驗想同大家分享嘅。但係嚟緊呢個節目就唔會咁長咯，係啦，訪談類即係可能半個鐘左右咁，因為大家都忙啊嘛，未必會即係坐低會聽咁長嘅節目啦，咁所以都想方便翻大家去聽嘅，咁希望大家訂閱啦、點讚啦，同埋分享俾一啲你覺得有需要嘅朋友啦，係啦，咁讓大家可以認識多啲自救嘅方法啦，咁而即係嗰個 podcast 嘅頻道咧，咁就係一啲比較詳細啲嘅，係啦，我哋分咗身心靈3個嘅界別去分享啦，咁令到成件事圓滿一啲啊，因為咧我哋一聽到身心靈咧，我聽翻嚟坊間嘅朋友都會覺得好似好 real 喎。
但係唔好唔記得身心靈係有心呢個部分，係有物理層面嘅嘢嘅，有我哋身體嘅，即係其實係同我哋嘅健康，我哋嘅甚至飲食啊、生活習慣其實係好有關係嘅。咁所以嚟緊我哋就想全面啲啦，喺唔同嘅層次都會揾到一啲嘅即係好有經驗嘅專家同大家去分享咯。係啦，有冇補充？好啦，好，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